Super hot, super hot，到威晒咩地？快啲開冷氣，開冷氣。哇，舒服晒，舒服晒。如果有留意開鸚鵡品種嘅你，大概都知道金剛鸚鵡係嚟自墨西哥或者美洲一帶嘅熱帶雨林。我一直以為佢哋住嘅地方接近赤道，應該會受熱唔受凍。點知呢幾日 Lucky 熱到條脷彈下彈下，上網一 check 先知道原來熱帶雨林平均溫度係26度，從來都冇諗過原來香港嘅氣溫會熱過佢哋嘅原居地。由此可見，香港嘅夏天連一隻熱帶雨林嘅雀都頂唔順。Lucky 認證香港夏天係特別熱嘅，大家記得飲多啲水同做好防曬措施啊！